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新年好啊！歡迎嚟到珠海買樓揾 Peter 頻道啦，我係主持人 Alex。Hello， 大家新年好，我係 Easy。咁啊，今日係年初七啦，繼續由 Alex 帶大家睇節目嘅。咁啊，今期咧我哋又嚟到咗珠海嘅正方南灣首府啦。點解又翻呢度咧？首先我感覺佢呢種風格咧，我好中意。咁啊，其次咧係我哋之前咧，其實係以前已經拍咗一條169方嘅單位俾大家欣賞咗啦嘛。咁啊，今次咧佢又有推出新嘅產品係9棟單位嘅。我哋之前咧有影過一部分，但係咧今日想把佢拍全啲，俾大家睇睇佢新加推嘅呢個9棟上面嘅單位。其實咧呢次單位咧一共係得2個嘅啫，一個係123平方啦，一個係141平方。面積段咧就相對偏中等少少，唔算好大，又唔算好細。咁啊，好多朋友咧，其實想享受呢種生活形式咧，同時咧又想要一個稍微大面積少少嘅，咁呢個單位就非常啱啦。而且咧，佢呢次推出嘅新單位咧係屬於二期單位，咁啊，二期單位咧係有提升咗佢嘅實用率嘅。呢次實用率咧去到咗110% 左右，咁啊實用率其實幾高下，係新規產品。而且咧，我哋依家咧係開年狀態啦，咁佢會有好多活動，比如咧我哋嘅契稅補貼啦，123平方係補貼1%，如果超過咗141平方咧就係1.5%。咁啊呢個完全就唔使大家去交稅啦，其實都幾抵下，而且咧亦有5萬蚊嘅車位使用券，有3年嘅物業管理費。咁呢個屋苑咧，我聽大家姐即係我以前嘅領導啦，依家嘅營銷負責人啦，佢有講到話，好似開年仲有大 project 喎。咁啊，到時候我哋敬請期待下啦。首先了解下呢個產品，到時候如果啱咧，可以提前聯繫我哋，了解最新信息嘅嘛，係咪啊？咁啊，依家咧就翻到嚟咧，我哋想睇呢一棟，首先要睇下佢個位置喺邊度。咁依家咧，我哋入後邊嘅銷售中心睇一睇佢嘅位置先，好唔好？然後我哋嗰邊見。咁各位觀眾，依家咧就行入咗入邊銷售中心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啱先喺外邊拍開頭嘅呢個下沉式會所就真係好靚。咁之前已經拍過啦，呢次咧就唔跟大家過多贅述啦。講翻我哋呢個位置先啦。我哋依家企喺呢度，銷售中心。咁其實咧，成個屋苑咧就比較簡單理解，沿住呢個銷售中心中間咧就劈開兩半，右邊呢半咧係1期，左邊呢半咧係2期嘅。1期咧其實已經差唔多銷售晒啦，好多已經住晒入去啦。咁我哋今次嘅主角喺邊度咧？嗰個9棟喺嗰邊啦。其實呢個9棟咧係屬於新規嘅產品啦。咁呢個新規產品咧，老實講咧就我感覺實用率真係有所提升嘅，會比之前會做得更加好啦。咁佢呢度咧係階梯型嘅設計，然後把中間啲別墅包喺中間，中間嘅呢部分視線其實咧都唔會受到影響嘅，唔會因為有屋，所以咧呢邊就被擋住咗。我感覺呢邊其實幾好啊。而呢個9棟咧一共係23層樓高，然後佢喺嗰個山體邊上面嘅，後面就係我哋嘅南砺水庫啦。然後咧呢一邊咧就如果想由9棟睇到水庫呢邊咧，可能就要買高少少啦，要買到大概15、16層以上先可以勉強平呢個山體，要到20幾樓咧嗰啲咧貴少少咧先可以睇到水庫景入邊嘅。而我哋今次推出咧主要係2梯4戶啦，兩套141平方嘅喺兩側。然後咧123平方咧就呢兩邊對住嘅。咁其實呢種咧就樓間距咧就唔存在噶啦，因為大家唔會好似啲以前品字型咁互相遮擋啊嘛。咁我感覺啲露台都幾闊落嘅 ，OK 啊。咁呢個單位感覺亦會成為一個比較熱賣嘅熱銷品嚟嘅。咁我哋依家咧就過去睇睇，而且咧仲可以跟各位觀眾稍微預告下，佢中間咧其實係有啲好似別墅咁嘅，而呢次咧唔係別墅嚟㗎。雖然我哋冇拍，但係可以先跟大家先講聲先，呢啲係別墅嚟嘅，有上疊跟下疊嘅設計。所以咧，如果各位朋友咧後期中意好大隻嘅疊墅或者係別墅有一類咧，可以喺我哋嘅片下邊留個言，下次咧一推出咧，我哋第一時間咧影俾大家睇，好唔好？咁啊，今次咧直接去睇下9棟先。咁我哋依家出發啦。咁依家咧就行上咗花園呢上面啦。咁啊，依家要去到嗰邊嘅9棟，因為佢2期啊仲起緊啊，要戴安全帽先得。嚟，Easy，注意安全啊，戴住個帽。係，我哋都要戴住個帽過去。
咁啊，其實咧佢二期嗰邊咧施工進度都好快，我哋之前去咗調嗰次咧，仲有排山嘅，依家我見到已經拆晒啦，嗰邊就完全睇得到啦。咁呢度咧睇得到好靚嘅，呢啲中式嘅景觀其實係花園，仲有後面嘅別墅嘅一個交界位。但係呢度咧依然係整得好靚啦，我感覺呢啲花園都好中式嘅設計，但係咧又唔會過於繁瑣咯，風格做得係幾好嗬。係冇錯。小心啲啊，慢慢行。而家我哋係上到呢個別墅區啦，係咪啊？別墅區嚟嘅。準確嚟講，應該係上咗別墅區，因為別墅區咧喺嗰度。但係咧，到時候兩邊都會通翻咯，都會通翻。係啦，咁然之後呢邊咧都會有翻門禁嘅。到時候呢度會有一個正式少少門禁啦，依家唔係。我哋依家咧就行緊過去嗰邊，不過依家好似未走大，去到嗰邊條路先帶啦。呢啲就係嗰啲別墅啦。好似嗰啲別墅都賣得差唔多咯，已經賣晒啦，係嘛？好賣啊！嗰時候一推出，霎時間一個月就差唔多清得七七八八啦。因為佢本身就冇幾多，依家別墅咧係冇好多產品可以揀嘅。係啦。特別咧，依家唔俾報建，好多都係以別墅嘅形式報出嚟嘅。而且加之咧，而家仲要喺市區喎。係啊。係啦，喺呢個地理位置入邊嘅話咧，仲可以買到啲咁樣嘅稀缺性嘅別墅咧，係確實比較少噶啦。係咯。嗱，後面啊，嗰個林山嘅棧道。係啦，棧道而家係收緊嘅。呢個棧道嘅後面咧就係南屏水庫啦。咁啊，平時咧喺呢度咧確實就好悠閒。咁啊，各位咧又想喺城市中，又想親近大自然咧，正方嘅南灣首府咧確實係一個比較唔錯嘅選擇。而且咧呢度嘅產品線好多。仲記唔記得我哋第一條片就喺呢度拍啊？係冇錯。咁啊，由最細嘅80幾方一路鏟到最大去到185方都有，咁啊確實係好多嘅。呢度咧就仲未整好，要我哋一行過去啦。咁各位觀眾朋友咧，就前面條路真係稍微目前仲係施工進度啦，我哋就要專心行先得。咁啊，一陣先影俾大家睇啦，係咪？要穿過呢邊嘅別墅區先得㗎。咁我哋就轉頭見啦。咁依家咧就跟依時上咗上邊示範單位啦，因為下邊嘅 lobby 咧仲未搞掂嘅，所以咧我哋直接上嚟示範單位呢上邊睇下。咁啊上嚟，可惜樓層就唔夠高啦，睇唔到靚嘅景。呢度係3樓，然後咧係2部 lift 4戶嘅，但係我感覺佢呢4戶分佈咧有少少嘅唔公平。點解咧？因為嗰邊有3戶，然後呢邊咧係單獨嘅1戶嘅。咁啊，首先咧係先睇佢細少少啦，123平方。咁123平方咧，佢係做咗4房2廳2衛嘅。咁4房嚟講，我感覺功能嚟講肯定係夠用啦。而佢呢邊咧，主人房喺一邊，然後咧3間房喺一邊，哇！大家都分得幾開下喎，係咪意思？咁肯定啦，咁樣就大家。即係點講咧？我哋主人家咧就唔會同其他冇干擾啊嘛，係咪啊？你明㗎啦。唔明嘅，不過我感覺咧，佢呢個戶型咧有個好明顯嘅優點咧，就係一入嚟個廳有4.2米闊啦，咁啊120幾平方4.2米，算係得上合格偏高分㗎啦。而佢呢度咧有個好長嘅6米幾長嘅露台，咁呢度差唔多去到7米嘅，因為係6.6米，減開兩邊護欄大概係6.5米左右。咁呢個露台好長啦，又連住隔離間房，咁啊令呢間房咧亦可以出到露台。最重要係2個房，佢呢個係客房，呢個係主人房，兩邊都係270度嘅大窗台，咁啊睇出去。不過可惜就係有一個缺點。呢個戶型咧有好多嘅牆體，全部都係主力牆嚟嘅，即係所有嘅功能間房與房之間咧係唔可以去修改，包括打咗。咁啊呢個可能咧就會令呢個戶型咧少咗少少創作性，係咪啊？所以各位觀眾咧就要慎重少少啦。如果中意呢個戶型又唔需要改動咧，就可以考慮佢嘅。咁啊入門咧，其實我感覺佢呢度嘅質感咧，跟佢樓王嗰度做得好似，然後呢啲都係石面嘅感覺，又打咗燈，4代宅嘅標準咧，確實係幾高下嘅。不過可惜咧就唔係子母門啦，如果子母門就更加大氣啦。咁入到嚟咧，呢個位置係一個窗台啦。咁其實咧佢呢度咧就做咗個坐墊咧，就感覺咧就唔係好實用，因為佢呢度全部係實㗎啦嘛。而佢呢個位置咧需要一個鞋櫃。咁啊，入邊如果呢度做一個鞋櫃咧，會稍微會更加實用啲。如果你坐住咧，
佢換鞋嘅話就要鞋擺邊度咧，可以喺外邊嘅過道嗰位置做一個鞋櫃喺門口嘅啦。咁我感覺呢個位置其實就做翻個鞋櫃會實用少少啦。而呢邊咧要睇翻佢個廚房。首先呢個廚房係開放式嘅，而且咧4代揸標咗係咩啊？有呢個推拉嘅窗，然後兩邊可以封閉翻嚟啊嘛，就會比較實用。我展示下個功能俾大家睇下啦，好唔好？嚟呢邊。大家記住我操作啊，因為咧大家如果想中廚炒嘢咧就係咁玩噶啦。就咁咧就會封閉翻，因為佢兩邊係嗰個回中條嘅。咁啊，平時咧如果做西廚咧就要打開下佢先可以。咁呢邊嚟講咧，我感覺咧就佢呢個推拉窗唔會話好厚實，就係正常夠用噶啦。而佢呢個廚房咧就有意思係冇做 U 字形嘅廚房，因為佢配咗好多嘢喺入邊。廚房咧我計下有幾多用啊？抽油煙機啦、燃氣灶啦，而且係3個灶面嘅。咁啊呢一邊咧就洗手台下邊嘅有淨水器啦，即係熱式嘅。仲呢度仲有個碎骨機，下邊塞得滿滿當當。嗰度仲有一部碎骨機啦。咁啊其實咧就正常嘅廚房功能一切齊全。然後咧佢呢度配咗個烤箱啦。咁啊，我哋香港澳門朋友咧，因為有時候中意烤嘢時候咧，包括我依家咧，我都好需要個烤箱。咁啊，我發現咧，佢呢個嘢就特別實用啦。然後咧，下邊係咩咧？係洗碗機。咁佢配咗洗碗機，同時咧又俾咗個消毒碗櫃，就好似我哋流網咁啦。既要又要，我乜都俾，咁啊就乜都夠用啦。然後佢呢度有個，我感覺就細咗少少嘅中島台。咁啊，呢個中島台咧，做一個咖啡嘅嗰個小餐吧喺度咁嘅意思咧，又 OK， 或者係做一個嗰啲小酒吧去調酒喺呢度，都比較寫意嘅。然後咧，隔離咧就係佢嘅餐台啦。咁我感覺呢個餐台咧就真係只能擺直台啦，因為圓台嚟講咧就會佔呢邊空間。因為佢呢度咧係咩啊？係雪櫃位，明唔明？嗱，入邊係雪櫃，因為我發現咧入邊真係冇地方擺雪櫃嘅喎，所以雪櫃咧係沿住呢個邊一路擺過嚟。咁呢度咧仲做多個儲物就差唔多噶啦。然後呢邊出嚟咧，佢個廳咧就老實話咧就比較闊，但係咧冇咩特別亮點。而佢外邊嘅呢個露台咧，因為佢呢度係拆咗呢個推拉窗封咗出去啊嘛。咁依家咧就可以睇得到外邊啦。我睇下外邊係咩嘢先。山林咁啊，就係其實咧就係我哋嘅環山棧道，後期咧會整到呢邊嚟。如果係山樓咧，就直接係睇到山體嘅，因為佢依家好多位置排山都未拆啊，所以咧就睇唔到更高嘅景觀。如果咧呢度大概預估係7樓、8樓咁嘅水平啦，就可以越過呢個山體睇到更遠嘅地方。如果想要靚啲景觀咧，可能就係要往高抬一抬會好翻啲。然後呢度咧個露台咧，拆開1.2米闊。咁啊，我自己用身體丈量咧會快好多。又露台咧就唔係好闊，但係足夠長啦。到時候喺呢度整翻啲生活嘅好似我哋嘅生活櫃啊，包括我哋嘅洗衣機、烘乾機咧，就全部擺喺呢一排，就正常可以夠用啦。但係唔會好突眼啦喺呢邊。咁同時咧喺呢度咧，就成個客房我感覺就細翻咗少少，咁啊足夠擺張米半床加個櫃就差唔多夠用噶啦。我感覺呢個戶型咧就雖然係4個房，但係會有2個房咧就係緊到夠用嘅程度，但係咧有2間房咧又特別豪華嘅。好似我依家過嚟咧，佢對面咧就係洗手間，咁個洗手間咧都係標準嘅洗手間啦。呢種洗手間咧就唔會話有太多嘅空位，全部都係啱夠用嘅功能嘅。而佢隔離咧呢度仲有間比較細嘅房間啦。咁呢間細房嚟講咧，呢邊係窗台，所以咧要利用下窗台呢間房咧，先會用起身會比較舒服啲。與其話4房咧有啲似3+1嘅味道喎。而佢嘅呢間客房咧就幾好睇㗎啦。Easy 啊，之前佢就話好中意㗎，因為佢媽媽咧係一齊住㗎嘛，所以咧佢話如果家屋企有兩代人咁住埋一齊咧，大家都想享受270度嘅窗台嘅時候咧，呢個就可以滿足晒兩邊嘅要求啦，係咪咁講？咁我感覺咧呢度咧其實佢都係利用咗窗台做櫃嘅，
咁啊，為咗節省空間咧，就利用呢邊嘅窗台繼續做櫃，然後呢邊咧就可以做個好長嘅大窗台啦。啊，其實佢個飄窗咧真係好大，真係可以當張床咁樣用。我都覺得我腿夠長啦，咁坐上嚟嘅話，我已經坐盡咗，後面仲要咁先靠得到。係咯，真係好大。去到咗成米幾啊！呢度係1米㗎啦，我都有啲想瞓上去展示下俾大家睇啦。真係可以喺度瞓覺啊！真係可以瞓覺啦。然後咧，佢係270度嘅窗，然後睇出去咧都係山景，咁自然樣貌咧確實係做得比較唔錯嘅呢度。咁啊，其他嘅基礎功能啦，好似空調呢啲咧，基本都已經包晒㗎啦。咁有硬裝，咁除開牆身咧，後期要貼下呢個牆布或者牆紙咧，其他都差唔多功能到齊㗎啦。大家就買家私家電就住得入去。咁其實我感覺咧，呢個戶型嘅3個房咧，就得2個房係特別出彩嘅，其他2個房咧就正常翻少少啦。不過佢只有123平方咧，就唔會話好似我哋之前影嘅169平方咁誇張。但係佢喺呢個位置又有山景又有城市嘅配套，咁確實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啦。而再往呢邊睇咧，就要睇翻佢主人房咯。咁啊向後褪入呢個主人房咧，就大翻好多啦。首先咧，佢呢個窗台位置咧，依然係好大，270度嘅窗。咁平時我喺呢度男士用具喎，呢度都齊㗎啦。不過我依家拉唔開佢。啊，呢度係放啲呔啊，放呔呢啲。咁啊，其實墨鏡啊，你嘅首飾都可以嘅。係。咁其實咧，就呢個發展商咧都諗到呢個窗台咁多，你點用得上佢咧？所以絞盡腦汁咧，就做咗唔少嘅功能上去啦。而且咧，呢度咧仲有一個，因為佢呢度有少少儲物，呢個位置仲有少少嘅櫃仔，可以做個隱私啲嘅櫃仔。兩層櫃啊，藏嘢喺入邊噶咯喎。其實我覺得佢呢個裝修有一個特點就係，你睇下佢嘅即係嗰個梁嗰度咧，全部都做咗呢個鬼頭燈。係啊，其實幾好啊，你裝。其實咧係做咗塊板上去，我睇得出佢軟裝上面係好用心機嘅，因為我哋呢次咧冇拍交收標準啊，所以佢喺軟裝上面落嘅功夫，我哋全部睇得到，後期加裝都冇乜問題嘅呢邊。咁啊，佢嘅櫃咧主要係右手邊一個啦，然後左手邊一個啦。男主人嘅櫃咧可以分得開，咁啊加埋咧有6線櫃面，其實做埋呢度都得㗎。咁啊，如果接近有7線櫃面咧，完全係夠用嘅。依係3個啦，係咪啊？以前又入嚟咧呢個位置咧，佢利用窗台位置咧就整咗個洗手盆。咁我覺得呢個洗手台位咧就好大，兩邊擺嘢咧又足夠，而且咧呢個位置仲可以擺嘢。OK 啦，我感覺就完全夠用，就算冇鏡櫃都夠用喎。係啊，唔得，鏡肯定要嘅。唔係有鏡，但係咧佢兩邊其實仲可以掛2個側邊櫃啊。側邊櫃。係。咁其實佢下邊有2個拖筒㗎啦，其實都夠放啦。係啦。我感覺其實功能嚟講，佢係好多嘅，呢度有足夠嘅收納空間，最重要咩啊？我企喺度。好闊落。空㗎喎。係就呢點咧，我感覺咧呢個洗手間有少少浪費，知點解啦？咁佢可以仲裝翻個浴缸。係啦，仲係依時懂喎。嗰度如果裝翻浴缸啊，咁呢度做企缸，呢度做馬桶，咪好靚仔。係啦。不過睇各位觀眾需求啦，咁我哋個人感覺咧就係呢個戶型其實係裝得入浴缸嘅，係啊，而且呢個空間咧仲有多，完全可以有升級嘅可能啦。咁呢度嘅話，其實呢個戶型就睇得差唔多啦。首先咧，我睇下佢呢個新推出嘅戶型咧，實用率確實係高翻咗唔少，去到110%，而且入門嘅位置亦預留咗足夠多嘅空間去擺櫃嘅。咁啊，成套房嚟講咧，就朝向就會單一少少，就係朝東南跟西南睇山睇方向。而佢嘅價錢咧，依家咧大概就平啲就31000，咁啊高樓層少少咧就去到32000幾啦，唔好話咁死啦。咁啊總價咧大概咧就如果按31000計翻咧，就要去到380萬出頭呢個價位。咁啊其實咧呢個價位喺市區嚟講都係300幾400萬左右水平啦。4代宅喺呢個水平咧差唔多嘅，佢屬於一個平均線。咁同時咧，咁我哋如果買呢度係有契稅補貼啦，有車位使用券嘅補貼啦，5萬蚊券啊嘛，咁啊仲有3年嘅物業管理費。執埋呢啲咧，可以平翻少少。最重要係到時候再爭取啲 discount。咁啊呢個
戶型跟價位嚟講咧，都會平均翻係一個大家值得選擇嘅。咁啊，睇各位觀眾中唔中意呢個戶型？不過如果唔中意都冇所謂喎，我哋隔離仲有一個再大少少嘅，係咪啊？帶大家睇埋先啦，好唔好？咁依家我哋嗰邊見啦。好啦，各位觀眾，依家咧就睇翻個大少少啦。其實咧 ，Alex 咧可能會更加中意呢個大少少嘅戶型。點解咧？因為佢更加符合我嘅比較傳統嘅嗰種觀念啦。雖然係4代宅就141平方，而係4房2廳2衛，都係4房。但係咧，我感覺咧，佢呢邊嘅佈局咧就係南北通，會更加舒服啲。因為咧，我哋唔係一直有一種設計咧，就係可以喺呢度可視化睇晒餐廳、客廳，然後咧仲有呢邊嘅露台咩？咁啊，佢呢度咧呢個功能就存在啦，叫 LGKD。咁啊，佢呢個設計咧，我感覺咧會實用翻少少，而且咧佢呢度咧入戶嘅呢部分計公共面積係唔計面積嘅喎。咁啊送得俾我咧，我肯定係開心㗎啦。首先咧，佢呢邊係3戶入嚟，開頭咧我都有少少誤會，我話點解3戶大家咁逼嘅？咁啊，其實咧入嚟咧我內有乾坤啊。首先咧呢條過道入嚟咧就唔係好長，但係咧佢入到呢個位置咧。呢個入戶花園，呢度叫入戶面積喎，佢唔叫入戶花園，佢叫公共面積。但係咧，佢個門喺邊啊？以前你往後退翻啲先。喺呢度嘅，個大門喺呢度嘅。我喺度啊，係啊，咁啊講翻，咁啊一打開，咁其實咧講係公共面積，實際就係自己屋企面積㗎啦。就係送俾你嘅。私人嘅私家花園啊！私人空間，所以咧呢一點咧，我感覺呢戶型咧就佔咗唔少便宜嘅。咁啊，左手邊咧，佢其實係個窗嚟嘅，咁啊全部做翻櫃咧，呢個係櫃，你要幾闊就做幾闊㗎啦，真係比較大。然後咧，佢另外一邊咧，其實呢個位置亦可以擺好多嘢，甚至喺我右手邊嘅呢個位置都可以擺櫃，而且上邊插頭乜嘢都準備好，開關都有。咁啊呢一邊咧。佢呢個窗咧就有啲意思啦。呢個窗先係重點啊！我篤開俾大家睇下先。呢個窗咧佢係帶埋紗窗嘅，而且係電動嘅添。然後咧，佢呢度咧呢個窗咧可以向下褪嘅，即係好似平時嘅露台一樣去使用。不過有啲慢，大家咧就。我掀起身俾大家睇下，就喺度放緊落。即係咧，佢呢個窗咧係分上下嘅，然之後咧下邊咧係固定唔可以喐噶啦。跟住咧佢上邊嘅話咧係可以完全放晒落嚟嘅。係，所以佢作為公區咧，我感覺有啲意思啊！喺呢度佢個電動嘅俾大家。嗱，放落去啦，係啦，放落去啦。咁啊，落嚟咗之後嘅話咧，又唔需要擔心佢已經有蚊喎，因為咧仲有幫你配咗個紗窗嘅。係，配埋紗窗。打個紗窗落去呢個先。咁啊，其實咧，我哋各位觀眾就唔睇住佢講噶啦，大概知有呢個功能得啦。咁要入屋入邊睇下先。啊，真係好絕啊！呢個。係，我感覺佢過度咧整咁多花神俾大家咧，感覺咧都係為咗盡量送多啲，令大家覺得抵翻少少嘛。呢個戶型。咁啊，呢個戶型咧，其實咧入嚟咧先睇個廳嘅感覺啦。佢呢度其實係有間房嘅，但係咧佢呢度拆咗之後咧，佢成個廳連埋露台咧。就好大，喺以前你可以過嚟少少睇得到呢個感覺。咁啊，成個廳咧，佢連埋露台部分咧，就令佢成個空間大咗好多，似一個大概150-160方嘅啲大廳嘅感覺，係咪啊？係，冇錯。咁啊，佢本身咧呢個 sofa 到呢度電視機嘅位置就有4米幾啦，所以佢就會比較實用。然後外邊咧，佢呢個露台咧雖然好長，但係如果你齋做露台咧就冇乜意思啊，因為呢度睇出去咧係亦係山啊嘛，咁啊大家如果驚夏天多蚊嘅話，風翻嚟會更加實用少少，又可以睇景，然後咧又係室內空間，仲可以坐喺度飲茶，就會實用啦，係咪啊？然後咧我哋再睇其他方向先。呢間房雖然咧就唔係好闊，但係咧如果做翻個電腦房或者係書房，甚至係茶室，我感覺都幾實用下嘅喎，係咪？因為佢隔離有窗啊嘛，都有窗㗎。然後咧，佢入門其實咧，佢隔離係有一個細房仔嘅。咁啊，呢個房仔咧就算係客房咁啦。咁如果有親朋戚友嚟，可以用下呢個客房。又平時咧可以做翻書房去使用。咁啊，其實呢間房都幾闊嘅喎。佢夠闊嘅呢度，咁其實咧就大唔算非常大，但係咧佢呢度有一個窗台。佢連咗窗台。做咗上去就係咁意思啫。咁如果你唔連個窗台咧，呢間房就險細㗎啦。
係嘅。所以咧，我點解話如果係客人嚟咧，可以用咧，就係你隔喺窗台上邊咧，咁啊偶爾用下，呢個就冇乜太大問題啦。而佢呢邊嘅廚房咧，呢個感覺咧，因為佢係新佈建、新改嘅4代仔啊嘛，咁呢個標準咧，其實就好似我哋之前拍過嘅珠海灣，係咁啊嗰邊咧又係一個好深嘅呢個廚房。咁呢個廚房咧，呢度廚房呢部分依然係用窗台去佈建嘅，窗台使用。咁啊，成個做翻嚟咧係一個非常大嘅 U 字形啦。咁啊，呢度我感覺佢功能就呢個係洗碗機、哇！一排都係櫃，喺呢度係烤箱，齊晒咯喎。即係一排3個電器，全部擺晒呢度啦。按我哋網絡嘅熱詞，即係掂啊！即係按我哋網絡熱詞嚟講係一門三傑啊！係啦，包晒喺度，排隊嘅啫。排隊。咁啊，功能咧就真係要幾齊全。可想而知呢個島台有幾長。係呢個島台真係好長下㗎。而且呢度咧仲有兩扇門㗎，去做櫃㗎嘛。呢度仲有一個可以做櫃嘅位置。就係咯。係，仲可以擺嘢。然後咧對面咧就係餐廳啦。咁如果我喺餐廳咧，平時攞啲常見嘅，或者早上我起床出嚟咧，沖個咖啡或者係晚上調個酒咧，喺呢度整幾個啲架咧就幾方便下。而佢呢邊嘅呢個餐台其實咧擺翻圓台都足夠空間。如果你擺長台呢邊咧，其實仲可以預留個酒櫃。餐邊櫃嘅，餐邊櫃位置。餐邊櫃或者酒櫃咁啦，都實用㗎呢邊。我其實感覺咧，佢呢個140方咧，比起其他140方確實又偏實用少少啦。呢度係咪啊？咁啊，呢度咧就係生活露台啦。咁生活露台咧，佢依家係封咗，但係咧佢交收嘅時候咧，呢度係冇封嘅。所以咧，平時呢度攞嚟晾衫啦，然後或者係攞嚟洗衣，包括烘乾，係一個完整嘅功能房嚟嘅。不過我就有少少睇唔明。睇到我洗手未？睇到我洗手未？呢個唔係幾好咯。雖然你夾硬做咗個出嚟，即係有啲小氣咯。兩個巴掌，算啦，呢個咧就冇乜所謂嘅。咁啊，有個可以洗嘅地方就得啦，係咪？就少少不合理啦，大家忽略佢。咁啊，呢個冇乜太大問題嘅。即係有啲搞笑啊！呢個洗手池太細啦，我個手都咁大個，啲巴掌落去冚唔落去。咁啊，呢度咧就睇下佢啲客房先。其實咧客房咧就都比較標準啦。咁啊，床櫃，然後咧呢邊窗台幾件套。但係咧，如果要做書台咧，就盡量利用窗台整會好啲。因為咧，如果你直接咁整咧，就會話少少劈腳啊，就唔係咁好咯呢點。其實佢呢啲房咧就雖然標準，但係咧功能會單一少少。然後佢呢邊係做咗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嘅。咁啊，3段式嘅，係3段式，為咗係公共位置嘛，方便使用。而佢隔離嘅呢間房咧，亦比較平均，係啦，比較平均就屬於唔係好大，但係咧佢呢個位置咧就擺咗櫃之後，佢兩邊嘅落床位咧會稍微逼少少，更加好用。始終都係要利用下佢嘅窗台，因為佢呢因為窗台係比較闊嘅。係啊，呢個發展商咧，佢做啲窗台就特別大嘅，即係點解佢利用率去到110%？我估計咧，佢多出嚟嗰10%全部係窗台嚟嘅。我感覺真係嘅。仲有個入戶花園。入戶咧係計你真實可以落腳嘅空間嘛。咁嗰個10%我感覺全部都係窗台呢邊。但係咧，佢呢啲窗台咧又幾好，整得夠大咧，可以完全嘅坐喺度或者瞓喺度啦。因為其實佢呢個，我覺得即係如果係其他嘅即係戶型嘅話咧，我係唔中意窗台嘅。但係呢個戶型，即係呢個景同埋呢個戶型嘅話，我覺得係要窗台嘅。因為首先你有個270度一個大嘅採光面㗎嘛，係啦。就咁啊，270度係得比較正。而且咧，其實咧，佢嘅窗一路係到邊度啊？到呢度，一路鏟到呢度都係窗。哎呦，有靜電添呢個位置。佢電你啊？電我添啊！其實咧，佢嘅窗一路到呢度都係窗嚟嘅。係啦。哇，好大下！呢個窗咧就好誇張嘅，所以咧各位朋友咧要慎重少少，睇要幾多。因為咧正方咧係有一個傳統係咩咧？呢個發展商就係利用窗台做櫃。咁呢度俾你咁多窗台，你要幾多個櫃就
佔幾多空間就得㗎啦，就唔需要佔落地嘅空間。咁其實咧呢個位置咧佢都做咗個細櫃喺呢度啦。咁呢個咧就冇乜用㗎啦，就隨手擺嘢嘅櫃啫。咁啊更加多嘅衣櫃咧係要利用呢邊嘅窗台去做先可以做得出。而入邊嘅呢個洗手間咧，依然好似我咁講，個盤就唔係好大，但係佢個台面就真係牛咁大。咁啊，佢入邊嘅空間咧就真係有少少浪費，唔知點解。我直接企喺度，企喺度，係咯。我其實又冇話浪費咯，呢度都可以放啲其他嘢㗎，譬如話桶啊，係咪先都可以用㗎。其實我哋就佢入門嗰位置可以擺好多嘢嘛，呢個位置其實係可以做翻浴缸加埋企缸位嘅。有足夠空間，即係唔係話想唔想做問題，係佢有足夠空間，你要唔要嘅問題啫。咁啊，其他係連機會都唔俾你，就只能企缸㗎啦。呢度係有多餘嘅空間，大家如果需要咧，可以稍微改一改。咁你加翻個尿兜咯。算啦，各位觀眾，呢個提議咧，我哋否咗佢，唔需要，係咪？咁啊，如果當然啦，有需要嘅男性朋友啦，係咪？咁啊可以用翻嘅。有咁樣嘅位置係咪？你係咪可以根據自己嘅需求，然之後咧就睇需唔需要增加咯。反正個可塑性係比較強嘅。係啦，咁其實呢個戶型咧就睇晒啦。咁一共就得2個戶型，然後咧左右兩邊可揀。咁如果係揀東南邊咧，可能就會稍微貴翻少少；西南邊咧就會平翻少少。咁啊，區別唔係好大。咁如果呢個單位咧依然係按31000嘅價位計翻落嚟咧，大概就係去到437萬左右水平。咁啊，計個整啦，就435萬左右啦。呢個價位就呢個係正常計出嚟嘅折頭價位嘅。如果各位咧真係需要詳細了解嘅話，可以聯繫我哋咧去揾我哋現場嘅 sales 朋友，直接 send 個價單俾大家睇睇。咁啊，計翻落嚟幾多，然後再爭取下 discount 咁啦。咁啊，其實咧就我哋佢嘅福利咧差唔多都係咁，就一個係車位使用券，一個係物業費，仲有一個咧係佢呢一邊嘅補貼。咁啊，呢3樣咧計翻落嚟咧，亦會平翻唔少嘅。睇各位觀眾咧會唔會感興趣啦？呢個屋苑咁啊，今期節目咧差唔多到呢度噶啦。咁我哋拍完呢個屋苑咧，其實咧都係非常感興趣呢個屋苑，並且咧覺得呢個屋苑嘅品質各方面，包括發展商嘅實力咧，都得到一定嘅保證，所以咧可以安心嘅推薦俾各位朋友嘅。感興趣嘅話，上面有聯繫方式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咯喎，咁拜拜。